手提電話咧，個個都會用啦。但係市面上咧冇一個正式嘅一個説明書咧，教大家點樣用嘅喎。咁啊，坊間亦都有好多傳言啦。譬如話啦，手提電話係咪應該充滿到 100% 啦？個電咧係咪應該去到冇曬電啦，先再插電咧？隻手機喐來喐去，甚至打電話嗰陣時候又接下呢邊，接下嗰邊咁樣。係啊，係。如果間條你用嘅時候咧，打橫嘅就將走拉長啦。咁如果你做一個間條係打洞嘅話咧，就將個樓底拉高咗嘅啦。家事百寶箱逢星期日晚8:10播出。